位親愛嘅朋友同埋主內嘅弟兄姊妹，你哋好！我而家又繼續請我嘅老友記林維東牧師去講述去信耶穌嘅一啲嘅歷程啊！呢一位我哋所信嘅主耶穌基督，佢曾經一次被釘喺十字架上，然後3日去復活，係直活到永永遠遠嘅。佢唔單係活着，佢仲係聽人嘅祈禱，同埋明白你嘅心思意念嘅。我盼望你聽佢嘅故事啊，你就會進一步嘅認識多一啲。各位天父所做嘅朋友們，好！每一個人呢都有年輕嘅煩惱期。我就喺年輕嘅煩惱期嘅時候呢，我就要求離開我嘅屋企。我就去到跑馬地嘅地方呢，喺嗰度嚟居住，喺嗰度讀書，亦都喺嗰度做嘢咯。你知道啦，當煩惱期嘅時候呢，睇見所有嘅嘢都係唔係好舒服，唔係好好嘅。我就想到我阿媽對我嘅規管啊，想到教會嘅事啊，我就有一個心裏邊有一個煩惱。我真係好想離開我阿媽，離開我嘅教會啦。有一天晚上呢，我就咁樣祈禱啦。我話耶穌啊，我唔知道你係咪神，我懷疑，我相信你呢係因為我阿媽嘅虔誠影響，所以呢，我就有一個決定，要決定離開你。不過我又唔知道你係咪真神，又怕我自己搞錯，所以呢，我求你呢，俾我能夠見到你聽我嘅祈禱。第一樣嘢，我要離開我嘅屋企，你叫阿媽唔好嚟搵我。第二，我要離開我嘅教會，仲要離開讀聖經添。你唔好搵教會嘅人呢嚟叫我返教會。如果叫我返教會嘅時候呢，即係話你唔係真神。佢唔可以叫我返教會㗎。係咁啦，拜拜。咁我就離開咗屋企啦，亦都離開咗教會。有成2年咁耐，真係教會一個人一個電話都冇嚟搵我喎。呢個真係好奇怪。你知道教會咧，有人冇去聚會嘅時候，梗係千方百計嘅嚟探訪啊，幫助人去聚會得福氣啊嘛。我阿媽又好奇怪亦都唔搵我喎，好似放任咗我，等我自由自在。喺嗰段時間呢，我就好似好享受乜嘢？去到嗰度呢，我可以享受我要做嘅自由啦，賭錢啦，最緊要呢就賭馬，仲跑馬經啦，雖然而家冇乜輸贏，但係都係一種嘅舒服啊嘛。但係如是者從開始過咗年幾嘅時候呢，心裏邊呢就好空虛，非常之空虛。有時呢，夜晚黑竟然間瞓唔着覺。嗰陣時我都係10零歲啫嘛，竟然間瞓唔着覺。因為心裏邊好難受。咁喺學校裏邊呢，因為太難受，所以成日咧撩交打。我又生得又高又大，我嗰陣時嘅人所以成日打人嘅。但有一日我真係頂唔順啦，我又再祈禱。我話耶穌啊，你知道我而家心裏邊幾咁嘅煩惱，我覺得我人生冇目標，我覺得我做乜要讀書，我唔想做人咯。如果真係有你嘅話呢，你俾我知道你聽我祈禱。咁我朦朦朧朧呢，竟然間瞓着咗覺。喺第二朝早晨嘅時候呢，我就竟然間好早起身，就走到去一棵大榕樹嘅下邊，
大榕樹下邊就有一個垃圾籮。我喺嗰個垃圾籮嗰度咧，就睇見有一本全新嘅書喎。嗰本書咧叫做《童心的呼喚》。我睇完呢本書嘅時候，因為佢新速速，我就打開嚟睇。我睇完之後咧，我嘅眼淚流出嚟，因為佢裏邊所講嘅嘢啱啱同我相反。裏邊嘅書嘅見證咧，就講到佢爸爸唔俾佢聚會。我啱相反，我嘅母親咧就一定要我去聚會。我覺得天父聽咗我禱告，知道我琴晚所祈禱嘅，佢今日就話俾我聽佢喺度。於是我就做另外一個祈禱，呢次咧我就加咗一個字，我話主耶穌啊，我知道你聽見我祈禱，我就求你幫助我，俾我阿媽今日之內打電話叫我返屋企住。冇諗到下晝5點幾，我阿媽打咗個電話嚟，我爸爸叫我去聽，你阿媽揾你啊！咁我就去聽電話喎。我阿媽冇幾多句喎，你玩夠啦嗬，返嚟。我話好，咁我就返到去我嘅屋企啦。有一個難題嚟啦，禮拜日我阿媽一定要我去聚會噶嘛。我已經2年幾冇去禮拜堂，冇去聚會咯。咁於是咧，我就只有祈禱咯。我話主耶穌啊，求你幫助我啦，因為我已經2年幾冇去聚會啦。我一陣間去聚會嘅時候，求你咧幫助，你搵人請我去參加聚會。咁當時我哋教會咧就係租咗石塘咀嘅廣州酒家嘅頂樓做禮拜嘅，因為我哋嘅禮拜堂咧就拆咗，要起新嘅禮拜堂，所以咧就喺廣州酒家嗰度聚會啦。咁廣州酒家下邊幾層都係茶室嚟噶嘛，我就假裝喺嗰啲報攤嗰度咧嚟睇報紙咯，睇書咯。點知道睇睇下，就一隻手搭喺我個膊頭嗰度，並且叫我個名喎。維東，你同我一齊上去參加主日學啦！我擰頭一睇，原來係陳喜謙老師。我心裏邊好歡喜啊！於是咧，我就從此咧就跟咗返到禮拜堂。一路就冇離開禮拜堂。喺呢度我睇見一句嘅說話，我經歷咗神，真係經歷神。聖經係點講呢？佢話因為凡祈求嘅就得着，尋找嘅就尋見，叩門嘅就給他們開門。係好清楚。我之前曳嘅時候祈禱神俾我聽我祈禱，冇人嚟揾我。到我需要嘅時候，我又祈禱，佢就揾我媽嚟嚟揾我返屋企。我再祈禱嘅時候咧，陳喜謙先生咧就帶我去聚會，一直到而家幾廿年，我唔單止做咗傳教士，做咗牧師，而家我仲係勸你哋，真係要去經歷呢位創天造地、創造你嘅上帝。係咁啦，多謝各位親愛嘅朋友同埋主內弟兄姊妹，你聽過咗，你感覺係點呢？我哋呢位神真係好正啊！只要你願意嘅話，佢真係會聽你嘅祈禱，佢真係會指引你當行嘅路，去明白你嘅一切。個問題就係你願唔願意存一個單純嘅信心去接受、去相信你。如果你願意嘅話呢，你跟我一齊嚟去做以下呢個祈禱。親愛嘅主耶穌，我願意接受你做我嘅救主，我願你聽我嘅祈禱，喺今後嘅日子裏邊帶領我，令我經歷你，好似好多跟隨相信你嘅弟兄姊妹一樣。我仰望你，我多謝你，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願上帝賜福你，我哋下次再見。